星期日保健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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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新城資訊台。休息翻嚟，再繼續我哋今日嘅伴你出發，咁啊歡迎大家先啊！聽緊就係新城資訊台啦。每逢禮拜日咧都有呢個節目噶，我哋真係好有誠意咧，就關心大家嘅頭髮，所以就同阿黃生嘅合作咧，就開呢個節目啊。咁因為實在發覺我哋而家都市嘅人嘅壓力啊、生活啊，或者咧對於頭髮護理嘅忽視個觀念唔係太正確，我哋希望透過呢個節目，透過專家、透過嘉賓啊，能夠俾到一個即係參考嘅意見同埋即係正確觀念俾大家。咁啊，先提下大家先啦。哇，好多朋友打出嚟啦，31889089，31889089，你打咗未呢？未打立即打啦，因為今日打你嘅朋友呢，我哋節目嘅尾段會抽出10位珍貴名額，將會得到一次免費嘅詳盡頭皮檢測，同埋你哋都會得到呢一次免費嘅健康頭髮療程，係送俾你試做嘅。咁啊，今日我同我傾緊偈嘅呢，就係Natalie 啦。咁啊，如果大家啱夾嘅話，Natalie 就大概我諗1年前度啦。咁啊喺電台訪問佢，咁啊頭髮當時呢就甩得好嚴重，咁啊同佢先生一齊同我傾偈，咁啊亦都戴住個假髮嘅。咁啊跟住我今日呢就上到嚟啊 Lily 同黃生工作地點咧，咁啱啊撞到 Natalie， 我上嚟做療程。咁啊未做之前呢，今集呢係一個個案嘅跟進。咁啊1年冇見，咁啊頭先呢就聽到 Natalie 講啦，進展得好好啦。咁啊信心啊、工作啊、快樂啊都重拾翻啦。反而我想問一問 Natalie， 有好多聽眾而家聽緊啦，我發覺大家嗰個心情啊、心態都係有陣時第一步好難行出啦。就算行出咗呢，有陣時嗰個心情點樣面對，打咗個電話做咗嗰個所謂叫做頭皮嘅檢測，都有啲地方係衝破唔到。其實當時必講一講你嘅情況，你係咪一路嗰個問題都係你其實知嘅，即係自己成日洗頭摸自己嘅頭，但係係咪都唔係點咁面對？直至見到張相，你先至真係唔可以接受咧。都係嘅，因為唔知個嚴重性去到邊啊。因為側邊啊各樣前面都仲有頭髮啊嘛。咁原來個頂呢係去到咁疏，係自己睇唔到。咁直至即係見到張相咯。咁裝個療程嗰 part 呢，咁其實開頭都唔係咁即係。講真，大家都會諗錢啦，用幾多錢呢？同埋其實都試過好多嘢啦，個個都話自己得㗎。咁我點樣肯定你呢樣嘢係得呢？咁樣。咁到除咗 Lily 嗰個誠意打動之外呢，咁都會諗其實都去到咁嚴重啦。咁如果我唔救佢，咁係咪我一生人就係咁樣落去呢？咁即係唔怕醜講，我本身係靚女嚟噶嘛，我點可以一生人就咁樣落去呢？咁樣咁，於是我都要行出第一步啦。咁同埋其實試之餘呢，都要跟翻個程序嘅。其實我最初呢試咗幾次，我停咗嘅原因呢，其實因為我唔乖，因為我冇搽到跟佢哋搽藥水嘅。咁因為都懶啦、攰啦、夜晚咁啊，咁但係後期我覺得。佢哋都話搽藥水好緊要，好緊要。咁其實如果我都好啦，咁你又俾咗錢，冇理由唔跟個指示去做啦。咁我都好勤力地咁都搽翻藥水啦，跟佢指示。咁原來嘅個速度咧真係加快咗好多，同埋真係會有反應，真係會出嘅喎。咁所以有時都即係大家都要俾時間，同埋都要跟程序咯。有好多人都話唔得，其實你有冇聽人哋嘅程序去指示去做呢？咁都係一個問題咯。我上兩個禮拜呢，我哋校慶40週年，咁好多同學呢，基本上中五畢業之後未見過啦。咁有得做咗媽咪呢，有圓滿嘅家庭啦，但係即係唔好意思啊，同學啊，有好多真係呢。佢哋冇你要求咁高喎，即係我覺得係咪生完之後有好多可能真係好辛苦，要湊仔，要面對工作，但係以前讀書陣靚女嚟㗎嘛，即係嗰下我想，即係而家可能好多都係咁樣情況嘅女士聽緊收音機，其實係咪嗰個外表即係其實即係重拾翻嗰樣嘢？對於整個人生，其實等於一個新嘅開始。你明唔明？我想問你咩？我想你俾翻少少意見。而家聽緊收音機嘅媽咪，其實可能而家已經唔同嘅樣啦。但係其實只要你重拾翻咧，其實對於你人生係一個好新嘅開始。
其實都係嘅，因為咧我後生時真係可以用極度貪靚嚟形容啦。咁我都冇諗過自己會變到咁樣，即係有時自己都會諗啊，點解身形會變到咁？因為我都話生完我一定唔會變肥，但係唔係我控制到咯，亦都冇諗過會甩咁多頭髮。咁但係其實我都一路唔放棄嘅，因為我係一個永不放棄嘅人咯。即係我會覺得係咪就係咁樣就一生呢？咁我覺得扮靚一路靚落去係女性一生一路都要做嘅工作嚟嘅。無論其實我而家都一樣好忙，我甚至瞓嘅時間都比較少，因為用咗好多喺小朋友同埋工作方面。但係我都會用一紮時間去為自己去繼續靚落去咯。咁因為你行出嚟嘅自信心啦，同埋你對你自己都係有一個要求咯。我都唔想我老公見到一個變晒完全唔同樣嘅老婆喺佢身邊證明你老公其實真係好愛你。嗱，我哋今日呢個 case 我覺得好有意思啊！一年之後再見翻 Natalie 咧，每一次講完佢嘅要講嘅之後咧，佢一定會笑啊！真係，我記得上一次係好似冇。嗱，我哋今日有一個全新嘅環節叫做咧重新發現，咁我哋而家就立即開始啦。開始我哋今個星期呢個新嘅環節叫重新發現，我哋咧都會即係透過呢個環節咧，等大家重新發現頭髮啊、頭皮啊一啲真相、一啲真正嘅概念係點樣。我咧有個問題想問下兩位啦，我哋除咗傾下 Natalie 嘅題目之外咧，呢個環節傾下其他嘅問題，就係有陣時我行街見到有啲人咧，譬如喺紅綠燈面前咧，個膊頭咧有好多頭皮，俾我感覺咧覺得唔健康。同埋咧，好似好邋遢咁，樣真着晒西裝到啦，都覺得好邋遢。我唔知咧，人哋點睇頭皮啦？都會係嘅。其實我有一個好好例子就係我個老公，佢都有呢個問題嘅。咁我成日見到佢個西裝啊或者衫，我成日都幫佢拍嘅。咁我又覺得哇，你翻工同埋我哋係服務性嘅行業，如果俾啲客啊同事見到，其實都唔係咁好睇咯。咁我都會覺得要去解決呢個問題啦，咁樣。係，我就覺得即係點健康到好似硬係好似有病啊，或者好唔健康頭皮啊。咁啊嗱，好多朋友都有呢個誤會啦，就係話啊，而家天氣開始乾啦，秋天啊開始涼咗啦。其實天氣乾啲手腳咧就會開始好乾燥，捽陣時可能會甩皮。其實個頭髮嗰啲頭皮係同甩頭皮同嗰個天氣乾燥有冇直接嘅關係咧 ，Lily？ 天氣乾燥咧，固然之咧就會有少少嘅敏感，但係咧就一日咧頂籠就一次到啊，或者兩次到啊，即係或者覺得少少頭皮有少少痕啊，或者即係甚至乎係痕咗就自己唔想拗嗰啲，即係轉下就過去嘅。但係如果係嚴重嘅話咧，即係譬如話即係好大程度嘅即係敏感，同埋咧就染頭髮啊，咁啊咧仲有咧就有啲人咧有濕疹有皮膚病嘅。咁啊，亦都係循環上頭頂嘅毒素咧，循環唔落去會產生呢個問題啦。咁啊咧就皮質上老化啦，因為蛋白質過度嘅即係皮質化啦。咁啊咧有啲咧就用咗即係產品啦，用埋啲市面上即係唔同嘅產品，令到自己即係頭痕啦。但係咧，如果係見到件衫上邊有頭皮屑咧，咁啊就真係要注意㗎啦，因為輕度嗰啲咧，多數都唔會令到影響到外觀上邊嘅問題。但係如果你眼見你左拍右拍都係有咁多嘅話咧，咁啊真係要即係要接受下即係治療啦。我有個朋友真係佢一撥頭髮咧，真係好似落雪咁樣。咁啊，希望咧所有朋友咧就即係除咗關心你嘅頭髮之外咧，就留意下自己有冇頭皮啊。咁咧嗱，咁我哋今日咧就即係重新發現到頭皮呢個問題，希望大家正視。31889089而家集中咧，請大家打278227899827872998咁啊，星期一到星期日任何時間咧都係打嚟嘅，或者可以上呢個網站重溫翻過往所有嘅案例嘅 www.hereagain.com.hk 嘅。咁檢測頭髮啊或者頭皮咧，好多人就話我幾年前 check 過啦冇事。
人會變噶嘛，人嘅體質會改變，人會老噶嘛，人會真係身體可能會有唔同嘅情況出現，所以呢，如果阿黃生就話，基本上呢，好似驗身一樣，一年驗一次。如果你唔記得的話，好簡單，你逢生日嗰日去揾 Lily 揾黃生咁咪得咯。生日驗一次呢樣最好啦。咁希望大家都頭髮健康啊！咁我下星期同一時間再喺呢個節目同大家見面，見證唔同嘅真實個案。唔該晒 Natalie， 唔該晒黃生同埋 Lily， 拜拜，拜拜。伴你出發，由化再生帶俾關注健康嘅你。